大家好，我係 Bianca，歡迎你哋嚟到粵問時間。咁粵問時間係咩嚟嘅呢？其實呢個時間咧就係俾我哋有機會去向下葉博士問一啲嘅問題。回應機構咧希望可以透過呢一個節目咧去接觸更多嘅人，可以解答你哋生活上嘅問題。咁啊，例如咩問題呢？可以係有關心理啦，可以有關情緒、人際關係、職場、戀愛、婚姻、家庭爭執、個人成長或者信仰上嘅問題咧，我哋都可以去同佢哋傾下嘅。我哋歡迎大家留意我哋嘅網站同埋社交傳媒去提交你哋遇到嘅問題。你哋都可以透過文字、錄音或者錄影嘅方式咧電郵俾我哋嘅。咁我哋咧而家就歡迎我哋嘅葉博士 Agnes。Hello，大家好 ，Bianca 你好。你好啊，嗱，葉博士，我哋咧節目開始嘅時候咧，就同大家講一講我哋今日嘅話題。我哋今日嘅話題咧就係圍繞住呢個家庭入邊期望嘅落差嘅。咁我哋當中咧都係有兩個嘅個案同大家分享，都希望咧葉博士可以俾我哋一啲嘅建議。好啊。咁第一個個案咧就係有關於夫妻相處。咁咧太太咧就係咁講嘅，佢話咧當佢個老公唔舒服、身體病咗嘅時候咧，佢就會好容易咧有啲負面嘅情緒或者發脾氣。就例如咧，好似佢個老公就會話啦：點解我冇飯食嘅？咁啊，老婆就話：哦，我咪煮咗啲麵俾你咯，仲將啲麵擺咗喺嗰個雪櫃入邊，等你今晚食。咁跟住我老公就話：但我唔中意食麵㗎，我係一個病人嚟㗎嘛，唔通你要我病人去自己整翻熱啲嘢食咩？唔通你要我病人自己去攞嘢食咩？咁於是咧就話個太太啦，跟住個太太咧就好無奈，咁佢就會問：究竟發生咗啲咩事？究竟點解會有一個問題出現嘅咧？咁我自己聽完之後咧，我都覺得好無奈㗎。我唔知道當你有冇咁嘅感受啊？我哋聽完之後會唔會有時覺得緊講咩啊？咁好好笑係咪嚇？因為我都睇咗嗰個即係投稿嗰個過程啦。咁其實我記得佢有少少 detail 嘅，就係話其實佢晏晝同佢講嘅時候咧，佢係同意嘅。咁突然間夜晚咧，佢就即係突然間有情緒，咁所以咧佢投稿嚟嘅就係覺得即係摸不着頭腦咯，即係做咩事咁情緒化咧咁樣樣。咁頭先即係無論食麵或者食飯都好啦，其實某程度上就係話嗰個男嘅佢冇溝通到佢想做乜，同埋咧佢係變卦咗。咁所以咧，嗰個太太咧覺得咧，即係覺得唔知點樣可以去處理呢件事，覺得好委屈啦。即係你如果一般我哋聽落就係，咁但係咧呢度其實我唔知你聽到啲咩咧？我聽到就係話咧，其實根本嗰個男嘅咧，佢冇將佢嘅期望溝通，但係咧佢就將佢期望要求，係，係嘛？我都覺得係，你同意嚇？你講得啱嘅。即係佢話咁即係我個病人，唔通我有個病人要我做呢啲做呢啲咩？咁你應該點樣做係嘛？咁其實成件事呢一個過程裏邊咧，就係話咧，佢冇將佢個期望好仔細話俾對方聽，但係可能係因為病嘅時候，佢覺得唔舒服，佢就冇法子咧係去表達到咧即係佢自己嘅需要。但係咧，佢內心裏面其實係有一個咧期望嘅。嗯咁呢啲咧，其實有我哋其實話經常見到嘅有兩種情況，就係話，譬如特別係病嘅時候嚇，點解咧？一個人病嘅時候咧，就係佢軟弱嘅時候，佢脆弱嘅時候，佢越脆弱嘅時候，突然間咧就可能變得好敏感，突然間變得好似好多需要咁樣樣。但係咧，佢期望咧，可能人哋係噓寒問暖，或者整一碗熱啲嘅嘢俾我食，或者整啲好味啲嘢俾我食。咁好多時我哋見到呢個案裏邊咧會有衝突嘅原因，其實唔係平時我哋好人好姐咧，我哋識得照顧自己，我哋就唔會咁多要求，或者唔會咁敏感，覺得對方即係係咪唔照顧我，係咪唔愛我啊，係咪嫌棄我啊咁樣嚇。咁但係咧，其實你問深一層咧，好多時係同個原生家庭有關係嘅，即係有啲人咧喺原生家庭裏邊咧，其實俾人照顧得好好嘅。咁有病有痛咧，就我哋中國人咧就可以攞特權嘅。即係我唔知你細個有冇經歷到，即係父母可能平時都鬧你或者咩嘅，到你有病咧，父母哋點啊？會唔會對你零舍好？我唔知你有冇咁嘅經驗。即係病啲時候會就呵你多啲啊嘛。所以當你病嘅時候咧，你就有權咧，佢問佢哋攞一啲關愛啊。平時可能你就要照顧自己，所以咧可能其中一個經歷就係話咧，當你病嘅時候，屋企人咧就特別關心你，咁你就會期望咧你嘅配偶咧識 do 啦。就要識得做啦。咁但係你嘅配偶唔係你屋企嚟噶嘛？
佢屋企可能冇呢個規矩噶嘛，可能病同唔病冇乜分別噶嘛，或者病嘅時候都係要自己照顧自己噶嘛，冇一個特別嘅對待噶嘛。咁所以其實呢個係可能係嗰個成長背景嘅落差，咁以至咧有個期待，以為咧係唔需要講嘅，以為大家都明㗎啦，病咧你就會就要特別好照顧啦咁樣。咁可能呢種係一種覺得應份咯，係嘛？應該你唔出現。但係另外一種咧，我哋都見到臨床上面咧，就係話有啲人咧，佢係冇呢啲經驗嘅，佢係就係覺得屋企人冇俾關愛佢嘅，但係見到人哋有喎，即係人哋咧就得到咁樣嘅關愛，所以我結婚後咧，我就要從我嘅婚姻裏面得到呢啲嚟到滿足翻我以前未試過經歷嘅嘢。咁所以咧，佢亦都覺得啊，可能係我屋企冇嘅啫，人哋屋企有嘅，我喺人哋嗰度見過嘅，所以我結咗婚之後咧，我個配偶就應該識到啦。因為咧，佢以為呢啲係大家都識嘅嘢，咁可能個太太真係唔識，亦都可能覺得照顧咗你啦，已經煮咗俾你，已經擺咗喺雪櫃啦，可能佢又要翻工嘅成下，我哋唔知實際情況係點樣。咁你嘅感受到就係話，其實我哋有呢個期望咧，我哋係以為應該，咁咧就可能因為係應該緣故咧，所以咧就冇講啦。咁我唔知道，即係呢一點你覺得即係我咁講嘅時候，你覺得係有冇可能係咁咧？有可能㗎，有可能㗎。即係譬如我細個嘅時候，咁係除咗病之外咧，係唔可以食雪糕嘅，因為我個氣管唔好。咁平時咧就唔準食。咁但到病啦，咁發燒咧，咁咧就可以食雪糕啦。咁我就會覺得咧，就係我病嘅時候咧，我就有一個特權，就係可以食我想食嘅嘢。咁一路大個咧，我都係以為係咁嘅，同埋以為個個小朋友都係一樣。咁但係到大個時候就發覺，哦，原來唔係㗎喎，咁樣。咁我就即係呢度係有啲落差咯，都會有啲咁嘅經歷。哇！你呢個啱啱就即係證明咗前面我嗰個假設嚇。咁但係亦都可能調翻轉啦，就係話你病嘅時乜都唔準食，就係因為想你快啲好翻，係嘛？亦都可能有家庭有另啲規矩，平時都準食，病就唔食得啦。你要快啲好，係嘛？即係唔同個家庭你有唔同嘅原因，背後有唔同嘅原因。我講另外一種咧，就係咧覺得自己可能咧係表達唔到嘅原因咧，可能覺得自己係冇權，係等你嚟愛我，即係話咧，我講俾你聽咧就唔馨香啦。即係你愛我咧，你就要識得做。就你要我出到聲話俾你聽咧，就代表可能你唔愛我啦，或者係代表咧你唔夠愛我啦。咁其實咧呢種咧思維咧，其實某程度上咧係會帶嚟更多禍患。因為其實大家正如頭先講，大家唔同嘅家庭可能冇呢種嘅諗嘅方式。但係如果去到我哋嗰度咧，因為我哋可能自卑啦，或者自憐啦，或者係冇信心對方係愛我哋或者照顧我哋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一種負面嘅解釋。咁你一解釋咗時候，對方如果冇呢種嘅諗法嘅時候，會覺得好委屈咯，或者要不斷證明自己愛你，好疲乏啦，好困倦啦，係嘛？譬如我自己細個經歷，我都試過。我起初結婚嗰陣時唔開心咧，我都係唔識講嘢嘅。點解我會咁咧？就係因為自細咧，阿爸阿媽咧冇乜得閒問你咧，你有咩感受啊？即係佢哋錫我嘅，佢哋會買嘢俾我，又錫又抱又攬啊，有咩帶你去街啊，又好關心你嘅嘢。但係佢哋冇人問我咧，你想要乜嘢，或者你開唔開心？即係冇人問我嘅情緒。如果我唔開心咧，其實佢哋唔知㗎，佢哋唔理你㗎。調翻轉咧，佢哋想佢哋唔開心嘅時候，我去發現佢哋，我去支持佢哋，我去噓寒問暖佢哋，因為佢哋嘅媽媽爸爸俾唔到佢，佢想我咧作為一個女咧，去做翻佢哋嘅父母，補充翻俾佢哋喎。咁如果喺呢啲嘅情況底下咧，譬如假設咧嗰個丈夫咧，佢覺得講出嚟咧，好似自己好軟弱，已經病啦，好軟弱啦，咁仲要好似乞求一種愛嘅時候咧，可能佢就講唔出口。咁所以其實有程度咧，可能係有誤解嘅。咁當然咧，因為我哋冇呢對夫婦坐喺我哋嘅當中啦，我哋唔知道究竟有啲咩實際背後有啲咩原因咯。咁所以咧就係即係我哋唔知道嘅。但係呢個個案其實咧，我哋係攞咗呢個個案嘅時候，我哋有個同事問過佢哋嘅，其實即係稍微了解咗嘅。後來咧就知道佢哋背後嘅故事啦。你想唔想知啊？想，梗係想啦。個男嘅意思就話咧，其實我雖然應承咗你夜晚食你嗰啲嘢，我以為你夜晚翻嚟咧，放工翻嚟會再煮一個更好味嘅嘢，然後再食埋嗰啲麵。點知冇嘅，好失望，咁啊好嬲咯，即係覺得自己病啦，都冇特別嘅一個對待，佢覺得咧，即係好似某程度上覺得個太太唔重視自己咯，都唔照顧佢。咁佢係冇講出嚟嘅，個太太係完全唔知自己嬲嘅，佢覺得我已經同你講好咗啦，你做乜喺度發爛渣咧咁樣？
所以咧係完全唔知呢個人想點咁當然有啲嬲嬲地啦咁樣，即係覺得哇，咁當然佢寫嚟，佢唔係話想嬲佢，係想解決問題啫，因為佢實在唔知。咁所以如果呢個咧係溝通咗咧，即係話啊，其實或者咁啦，我哋俾一個建議個太太啦，即係如果你發覺咧，你個配偶咧喺呢啲情況無情情嬲嘅時候咧，你首先咧要明白就係佢病緊先，所以咧你冇同佢鬥嬲先，即係你個做法就係首先 calm 咗你自己先。如果你同佢鬥嬲咧，咁就即係大家得唔到好處，可能就問咗佢，OK，我知道咧你唔開心。係咪有啲嘢咧？你覺得即係做得唔好，或者有啲嘢你想得到得唔到唔到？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其實你嘅諗法、你嘅期望係咩先？你講俾我聽先啦。如果做到咧，我會配合你，因為你一病緊，我都想令你開心嘅。但係咧，如果你唔講出嚟嘅時候咧，實在我冇辦法去知道啊，我亦都配合唔到。咁就鼓勵咧嗰個病緊嗰個人啦嚇，即係俾啲優先權佢啦，係病緊啦，係嘛？特別軟弱啦，身體軟弱啦，等佢講出嚟嘅。咁當佢講完出嚟咧，然後咧處理咗佢嘅情緒之後咧，你再話翻俾佢聽。頭先你唔講嘅時候，你發脾氣嘅時候，我係好驚，或者我覺得好無助，好似我真係做錯啲乜嘢咁樣嚇。而我唔係有心嘅，但當你咁樣發爛嘅時候咧，或者咁樣發脾氣嘅時候咧，就會令我覺得好傷心嚇。咁我期望咧，你係點樣做？即係再話翻俾佢聽啦。你其實你可以點樣話俾我聽？或者話我細個嘅時候，我屋企係咁樣，或者我細個嘅時候屋企冇咁樣，我見到人哋嘅時候，我想咁樣。但你咁樣話俾我聽嘅時候，我就知啊嘛。其實呢度我都學到嘅。如果我係太太嘅時候，我都可以主動啲去問，即係有陣時可能男仔未必咁主動講咁多嘢，但係我哋做女仔都可以主動去問，或者係等佢願意去講。你問可能佢又願意講多啲，你要佢自己講開口咧，佢又覺得好似好冇面咁樣。咁我都可以去學習下做呢一樣嘢啊。但係其實第一就係你俾人撩興咗咧，可能你真係做唔到嘅。即係如果你覺得係即係對方激嬲你啦，即係你已經煮咗做咗啦嘛，對方仲怪你嘅時候，你通常都係即係唔順氣嘅，應該咁講。但係咧，某程度上咧，我覺得好多時咧，我哋明白就係話啊，當一個人係發嬲嘅時候咧，佢未必係怪責你，佢可能就係一種無奈嘅處境裏邊，佢亦都未必識得點樣表達，可能其實同你有關，同你冇關嘅。首先去咧鼓勵呢個人咧，去明白自己嘅感受先咧，可能咧講出嚟個原因咧，唔係我哋諗得咁差嘅，可能唔係純粹係怪我哋，好似呢個可能背後佢只不過有個期望啫，佢唔係話覺得老婆一定要咁做，但係佢想啫，但冇咗佢咪好似去翻個細路仔嗰個發爛渣咁嗰個階段咯。咁但係如果你講得出咧，成件事已經解決咗好多㗎。明白，同埋我諗，即係我哋都要唔好似佢發脾氣，你又發脾氣，咁大家就越吵越大啦。咁樣我哋都要首先安靜一下，調理一下自己嘅心情，跟住先至去明白。係啊，如果你真係俾人激嬲嘅時候，我諗就同對方講，你話係咯，因為你唔開心咧，其實我唔知道點樣處理，我都想我要唞一唞，你俾我唞幾分鐘，我轉頭我再翻嚟問你，即係有啲咩我可以幫到啦。但係因為而家其實我可能我自己都覺得好嬲啊，唔開心啊，我都需要照顧咗。其實我哋要照顧咗自己嘅情緒先嘅。你唔好容許自己嘅情緒咧一路煲落去啊！即係如果你一路煲咧，就越諗越衰啦。呢個人咁衰啊！即係抵佢死啊，抵佢病啊！因為咁就越搞越大煲啊！咁樣。我諗另外即係一個 active listening 都緊要嘅，係你去聽佢，原來佢係有咁樣嘅諗法，咁跟住你去 affirm 佢，我聽到你嘅諗法啦。咁同埋如果係兩夫妻嘅話，如果你真係誤會咗佢，咁你其實我覺得你講句sorry 啊，我唔係好明白，或者我未能夠諗到去嗰度，咁我下次可以做好啲。咁即係我諗你 affirm 翻對方，我諗佢個心情都會好啲，冇咁嬲。咁可能唔同嘅人有唔同嘅背景，佢對件事嘅睇法或者解釋唔同噶嘛。咁如果你聽咗之後咧，你要容許佢有呢個唔開心嘅感受咯。即係有時話點解你要咁諗啊？點解你咁傻啊？你點解咁樣冤枉我？有時我哋喺度講一大堆咧，其實就係佢喺嗰個處境就會咁諗咯。咁就話係喎，當你咁諗嘅時候，可能你會覺得我唔愛你係嘛？當你咁諗，你係咪覺得我唔珍惜你啊？其實我冇咁樣諗到，我希望你唔好誤會。咁就解決㗎啦，由得佢咁諗一陣都唔怕死嘅啫，係咪？由得佢諗，俾佢咁諗啦。但係然後阿芳芳，其實我唔係咁樣，我冇拋棄你咯。明白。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學習，呢個都係一個溝通啦。其實呢個都係。冇錯。好。咁我都想問喎，頭先講話其實可能我哋嘅成長背景嗰度會有
play 一個 role in 我哋嘅諗法或者期望啦。咁當兩夫妻行埋一齊嘅時候，大家嘅成長背景都係唔一樣噶嘛。咁我哋點樣去盡量去調節翻或者係 balance 翻呢個背景唔一樣嘅呢一樣嘢咧？嗱，你其實問到呢個問題就係話咧，兩個人嘅差異咧，其實喺度要學嘅。因為其實某程度上咧，好多嘅屋企嘅規矩咧，你係冇撞過咧，你係唔知嘅。其實兩個人嘅唔同咧，嚟自唔同嘅背景，唔同係必然嘅。講真，咁但係咧，其實有多時候呢啲唔同咧，起初我哋覺得係好嘅，可能我哋覺得大家唔同可以互補。但係當你頭先喺個脆弱嘅情況啦，或者係一個情況之下，你可能你會覺得你唔係咁容易去放開嘅，因為你覺得呢啲對你嚟講係重要嘅。你希望對方唔單止係認同，可能對方要一定要跟你咁樣做。如果咁樣做咧，會令你舒服嘅。咁所以其實某程度上，你除咗接納唔同之外，你要有個尊重，即係話咧，對方知道咗你咁樣嘅處境，佢未必能夠配搭到你，因為對佢嚟講咧，佢冇乜經歷，佢亦都未必可以有你呢種回應。但係咧，知道大家嘅唔同帶嚟對方有咩感受，然後點樣可以幫助對方咧，令到對方舒服啲，或者咧彼此揾第三個方法，令到大家都舒服咧，呢一種係有商量同埋尊重嘅溝通咧，成件事情會容易好多，未必會改變到嗰個人嘅做事方式、諗嘢方式，或者要去放棄某啲嘢，呢個一般都做唔到嘅。咁但係我哋接受一個人咧，我哋係整體接受佢啦，係咪？但除咗整體接受佢之後咧，就係我哋點樣令對方知道咧，我都係學緊去同你一齊生活，support 你。但係同一時間你要尊重我，我可能我點樣學，我都係未必去到你嗰個要求，所以我哋要調整翻嗰個要求咯。明白明白。多謝 Dr. Ip 頭先嘅分享。咁我哋咧都有第二個嘅個案嘅喎。第二個個案咧就係有關於一個新抱咧，覺得佢嘅老爺奶奶咧係越咗線嘅。係，佢係咁講嘅：結婚之後，我老爺奶奶咧就一直催我生仔，不勝其煩咁催。好啦，到而家懷咗孕啦，有咗 BB 啦，佢哋咧又要我將我屋企嗰隻貓咧送俾人喎。佢哋話咧，啲貓啊寵物咧就對 BB 咧就唔好，影響唔好。跟住咧，我個老爺咧仲要我辭職，唔好做嘢喺屋企養胎。哇！我咧聽咗之後咧就好嬲，好嬲！我都覺得佢哋咧真係越咗界，同埋佢哋真係踩到我嘅底線。咁我就同我個先生傾下啦。咁我先生咧又有啲驚佢嘅爸爸，即係驚我老爺，所以咧又唔敢好直接咁樣講。咁就兜咗個圈，兜完之後咧就輕輕掂咗呢件事咧，咁就冇啦。我自己又覺得咧個情緒係越嚟越壓抑，我就快要爆炸啦。我知道咁樣咧，其實對我自己同埋個 BB 咧都唔係幾好。咁但係我又唔知點樣可以疏導我自己嘅情緒喎。再者，再過幾個月咧，佢哋就會嚟到美國同我哋一齊住。佢哋嘅意思咧就話要嚟幫我坐月啦，幫我照顧小朋友。但係咧，其實我自己咧就想請一個專業嘅月嫂幫我坐月，因為我知道咧，同埋擔心咧，佢哋嚟咗之後咧，我哋會有好多衝突，會有好多矛盾。其實我唔係好知點樣做，我應唔應該拒絕佢哋過嚟咧？我覺得呢個就係呢個媽媽嘅一啲嘅掙扎啦。哇！聽落好似好唔容易嚇。係，都聽過好多呢啲類似嘅個案㗎，尤其是生 BB 啊、婆媳之間嘅關係啊，都係好唔容易嘅。係嗱，或者咁樣講啦，我哋首先咧，我覺得或者從文化講起，因為咧頭先佢講咧其實呢個個案就係話嗰個即係嗰對老人家可能由國內嚟到呢度幫你湊 BB 咁樣，佢想幫你。咁我想講就係話咧，可能咧如果嗰個老人家咧，佢湊孫係人生使命啊嚇，即係咁啊，憑住一個使命嚟到湊嘅時候咧，咁可能嚟到就湊嘅方法你又唔贊同啦，或者過程裏邊你又唔想去湊啦，咁所以咧咁其實過程裏邊咧會有好多好多嘅衝突，因為唔可能咁一下子你可以改變咗佢成個嘅文化思維。即係好似我哋咁樣，已經可能喺美國住咗一段好長嘅時間，我哋發現呢度啲老人家咧未必夠膽咁樣做嘅，佢哋多數即係
即係兒女嘅事兒女搞，因為佢知道咧嗰個界線咧係好清晰，同埋咧如果一界線處理得唔好咧，就可能有好多衝突。咁其實佢哋都會尊重同埋怕衝突嘅，所以其實為咗更好嘅關係咧，佢哋就理少啲嘅。但係如果你成個社會文化咧，覺得呢啲係老人家當做嘅事情咧，咁佢哋覺得係呢個係我嘅責任嚟噶嘛，我嚟幫你啊嘛。咁如果你唔俾我幫咧，其實你係咪拒絕緊我咧？咁佢哋可能處理唔到咧，就係嗰種被拒絕嘅情況。咁但係呢刻裏邊咧，如果嗰個太太咧係覺得自己係好脆弱嘅，佢嘅情緒就嚟爆炸嘅，咁就唔希望將來變咗社會新聞啦。其實真係我哋會知道，真係會有聽好多嘅個案，可能到時就會有好嚴重嘅衝突都唔出奇嘅。咁所以我意思就話，如果嗰個太太已經知道自己情緒上咧係不能控制啦，頂唔順啦，因為佢哋好似即係要求越嚟越多。咁點解佢要求越嚟越多？其實佢唔係要求你。佢只係要求咧，你做任何嘅事情咧，都要保住個孫，即係成個過程咧就係佢冇諗到你，佢諗到咧所有嘅行為咧背後其實都要令到呢個孫好，所以其實佢哋慢慢就將嗰個咧心抱咧就有啲講得唔好聽啲，好似唔記得咗佢係一個人，唔記得咗佢係一個情緒，咁佢仲要將佢嘅貓送走，貓對我哋嚟講可能係一個家人嚟噶嘛。你點會將你嘅家人叫人將個家人送走咧？咁唔單止家人喎，仲要將個職業都放棄喎。咁所以其實佢唔明白，其實佢要佢個家人送走，要放棄佢嘅職業，就係要為咗成全嗰個孫。咁然後你陀啊痛苦咧，都係要嗰個女士嚟痛苦係咪？所以其實我哋一聽，我哋就好明白嗰個女仔點解咁傷心、咁難受，或者咁忍受唔到係咪？你明唔明啊？你覺得？明啊，明啊，即係我都 feel bad for 呢個太太啊。咁所以成件事裏邊咧，我哋覺得可以處理嘅就係話咧，個丈夫係起好大嘅作用啦。啊，呢個丈夫要同個太太明白個太太嘅處境，同埋個丈夫佢嚟緊有好多身份，佢除咗係仔身份，佢係個丈夫，佢係個爸爸。咁作為譬如我哋喺美國大嘅，我哋嗰個諗法就係即係我哋嗰個核心家庭好重要咯。咁你要保護咗你核心家庭，咁然後我哋叫嗰個叫做 extend family，咁嗰個叫做延伸家庭嚇。咁其實咧即係話延伸咗出去嘅。咁但係對於如果係一啲即係群體嘅社會人咧，佢覺得啲全部係一個家庭，或者幾代都係一個家庭，咁所以對於嗰件事情嘅責任或者個邊界係完全唔同嘅。咁但係你其實即係等於你係兩個完全唔同嘅思考嘅模式。咁其實唔關個人嘅針對問題，係因為咧嗰個思想系統唔同。咁你要喺好短嘅時間咧，將呢兩個思想系統融合咧，係冇可能嘅。咁換句説話嚟講咧，如果你怕得罪佢咧，你前面更加有無數個衝突嚟緊，可能淨係點洗一個奶樽，點樣霎個奶樽，點樣餵法，點樣做咧，你都會衝突嘅。其實你已經想像咗咧，因為係兩條唔同嘅線啊嘛，咁你只會越走越遠嘅啫，咁衝突就越嚟越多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要諗一樣嘢就係邊個人係首先負責任嘅人，無論你係乜嘢嘅家庭或者咩文化出身咧，其實父母都係第一責任嘅。呢個法律賦予你有責任噶嘛，所以爸爸媽媽係第一養育人，唔係 grandpa，唔係祖父母。所以咧呢一點咧一定要搞清楚。咁同埋咧，如果作為一個媽媽咧，佢依家已經情緒咁大問題啦。如果生完之後搞唔好咧，又產後抑鬱症咁啊，就仲凄涼啲係嘛。所以其實依家咧，我哋要保護弱小啊。大家諗到個弱小係邊個咧？就係個 BB。其實仲有一個弱小咧，就係個媽媽。咁如果保護咗個媽媽先，個媽媽亦都學去保護自己先。即係我有乜嘢方法做，令到我情緒可以好啲，令到我唔好咧，因為人哋俾嘅意見我咧，而要去一路要討好嗰啲人，我討好唔到啊，因為睇法真係唔同。但係咧，你點樣保護你自己？個丈夫要理解啦。如果個丈夫理解，就算理解咗，但係丈夫怕過爸爸媽媽嘅話咧，當個父母一嚟嘅時候咧，個丈夫就會變翻個小孩。咁其實呢刻裏面佢最需要咧，就係做翻個丈夫，同埋做翻個爸爸，保護翻自己嘅家庭。咁所以咧，如果我嘅建議就係話，如果你真係問我嘅建議啦，就係話真係你要話俾佢哋聽。如果我係想有月數，我就同佢講，我依家呢個階段我情緒上好軟弱，我想自己湊翻個細路，到個細路大少少，我可以帶佢去見你，然後去咧俾你見嚇。咁或者咧佢遲嚟啲，等我過咗呢個最軟弱個階段，
如果你啱啱生完，你情緒軟弱、身體軟弱、各方面都軟弱，然後呢個時候又不斷有人咧同你鬥搶點樣教個細路嘅時候，你可能會發癲啊！咁嗯你唔想你自己發癲噶嘛？係咪先？嗯，啱啱。另外我都好認同Doctor Yip 你講啊，我覺得你話嗰個先生嗰個 part，我覺得喺呢個嘅環境入邊咧，個先生都係好緊要嘅，因為始終嗰個係個先生嘅爸爸媽媽。始終你如果由個先生去講，或者去提出一啲嘅改變啊，或者點樣做咧，係容易過嗰個新抱去開聲咯。咁我諗同埋都係即係嗰個新抱同嗰個先生，我諗佢哋自己都要識得畫嗰條線，就係有啲乜嘢個老爺奶奶係可以參與，有啲乜嘢可能暫時需要停一停，或者遲啲先至參與，或者係俾意見。咁我諗都係緊要嘅。如果唔係嗰個新抱就應該真係會崩潰。因為其實咧，我相信咧，頭先嗰個個案裏邊咧，話嗰個個丈夫啦，其實係怕自己嘅爸爸咧。其實你已經感受到，可能父母係可能佢哋嘅關係本身咧，亦都有啲未處理好嘅關係嚇。即係有時你離家好多年，咁你嘅父母喺大陸，你會唔會有內疚咧？你照顧唔到父母啊？會唔會其實你自細即係或者個關係唔係好親，或者唔夠？我唔知道，其實我真係唔知道有咩關係，我唔能夠即係俾啲。即係唔好話投射咗一啲嘢落去，或者assumption咗佢。但係如果佢唔去畫呢個界線嘅時候咧，到有衝突發生嘅時候咧，將來咧修補好難。咁情願你一畫咗落去咧，對方嬲你或者唔開心都好啦，至多咧係覺得文化唔同啫，覺得你係即係唔孝順或者冇禮貌啦，即係咩都好啦。但係未至於佢哋係受傷更嚴重嘅，俾你趕出街或者拒絕啦。即係依家嗰個拒絕，我覺得係始終有限。因為大家都未去到話真係好大好大嘅衝突咯。咁所以咧，如果依家唔畫嗰條線嘅時候咧，將來再畫咧就太遲。我想講。咁但係咧，如果係有問題嘅時候，我反而覺得呢對夫婦趁呢個階段咧，就係要自己傾翻掂，唔好互相埋怨，反而最緊要。佢哋一定要同心啊，因為咧其實如果你從來冇同你父母畫線，你突然間要畫線咧，其實唔易㗎。即係嗰種心理壓力好大嘅，其實唔係話我應該點做我就一定做得到嘅。咁我覺得其實可能佢哋都需要揾輔導，或者揾人去傾下，或者多啲祈禱，令到嗰個爸爸咧能夠即係婉轉係我先話婉轉得嚟咧，對方一定要 get 到，要攞到你嘅信息。如果你婉轉得嚟，對方係唔知道你其實畫緊線，或者唔知道你畫嗰條線喺邊度咧，其實呢個係更大嘅落差。即係當然唔可以鬧父母啊，我哋都係尊重父母啊，唔可以去鄙視父母啊，或者，但係你要畫得清楚。如果你畫唔清楚咧，將來咧佢一路行入嚟嘅時候咧，你就會再擁佢噶嘛，你唔會話停喺嗰度噶嘛。咁所以呢個咧就係需要有啲智慧，即係需要多啲禱告。坦白講。咁我哋翻返去頭先咧嗰個問題就係，譬如呢對夫婦可能嚟咗美國一段長時間，或者甚至喺美國受教育喺呢邊 grow up 啦，咁同喺亞洲嗰邊嚟或者內地嚟，可能嘅嗰個父母佢哋嘅 cultural 文化背景唔一樣，咁我哋點樣處理呢個文化背景唔一樣呢件事咧？嗱，其實我諗分開兩個階段做啦。第一個咧，佢即係透過一啲老人家咧，佢話俾老人家聽咧，即係我哋兩地有咩文化咧？有時咧，我覺得揾啲老人家幫手去講下啲經驗，分享下，或者係即係可以幫佢哋知道啊，即係嚟咗美國大概係咩？即係同你分享翻美國嘅生活、美國嘅思想，俾佢知道咧，呢個咧係一個即係美國嘅情況。但係可能佢覺得你嚟咗美國就忘本啊，嚟咗美國就變咗一個美國人啊。咁你就話俾佢聽係咯，即係因為我哋嘅文化依家係咁樣，即係呢個係會形成咗唔同㗎啦。因為已經係咁多年啦嘛，所以稍微理解一下咧係好嘅，即係令到大家有啲心理即係打底嘅。但係另外一樣嘢就話俾佢聽，你嚟到呢度嘅咧，如果你嚟到呢度，我哋喺呢個處境裏面係照顧唔到你嘅，因為開車生活我哋都要照應你。呢個時候你都想將個精力擺喺個 BB 身上啦，擺喺嗰個媽媽嘅休息身上啦。如果你再嚟嘅時候咧，呢度唔同你喺你自己嘅文化背景裏邊，你有團隊啊，你有醫生啊，你有一切嘅資源啊。但係你嚟到，如果你有病有痛，我仲要照顧埋你啊嘛。其實呢個係呢刻裏邊唔係一個最好時機。我反而覺得咧，要透過嗰個文化唔同咧，用呢個做一個槓桿咧，俾佢知道咧，呢刻嗰個太太係軟弱，個 BB 又軟弱。
其實係唔係最適合咧？大家一齊喺呢個時候咧互相幫助，因為喺佢哋嘅社區裏邊，依家係最好幫你嘅時候啊嘛。咁但係你嚟到呢度咧，其實某程度人哋仲要照顧埋你啊嘛。咁但係你咁講，佢哋覺得係你咪覺得我係負累？唔係負累嘅問題，喺呢刻裏邊，我哋如果覺得邊樣係首要，我哋就一齊共同做咗嗰樣首要。咁希望透過咁樣嘅分享咧，令到對方咧有少少知難而退。如果假設對方唔知難而退咧，嗰條線要畫得更清楚。咁但係就要靠嗰個丈夫有冇能力去畫啦。嚇，咁如果冇嘅時候咧，我諗係需要可能大家互相一齊祈禱，一齊互相支援，一齊嚟到做，或者多啲即係我意思話，可能透過輔導或者成咧，能夠幫助佢哋去做到呢一點咯。因為有時真係有好難嘅，有啲家長亦都唔係咁易劃線，但係可能你要盤住一樣就係，你可能要令佢唔開心，就係唔開心，因為你唔係真係心裏邊對佢唔住，亦都冇侮辱父母，你要入得佢係唔開心嘅咧。有時如果呢點你做得出咧，將來你可以再修補，因為嗰個傷害始終仲有限。即係有時咧喺set boundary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可以同對方講咧，我哋有啲嘅擔憂，即係將我，因為佢哋咧就係即係我聽到咧你想幫我呢樣嘢，或者你想盡呢個責任，我好欣賞你。但係咧呢刻裏邊咧，我希望點樣做嚇？我希望咧能夠自己照顧個小朋友，或者呢刻裏邊咧，我希望咧我自己喺個好脆弱個階段裏邊咧，我可以咧點樣做？咁咧，我唔希望咧你嚟到嘅時候，我照顧唔到你，令你唔開心。但我知道你明白你想幫我，但我更加希望咧呢個階段等我哋兩個自己嚟處理。我哋做好咗之後咧，我哋好希望帶個 BB 再見你。即係我好着重同你嘅關係，但係咧我需要呢個空間照顧翻我自己。咁俾佢知道咧，呢個係我嘅期望。你可以將你嘅期望講出嚟，但係呢個期望唔係話你嚟咗咧就會傷害我。即係你唔可以講，即係唔可以講指責嗰部分，但係你仍然可以表達你自己點樣去想建立呢個好嘅關係。咁樣可能對方亦都會感受到你其實你係珍惜佢，你唔係貶低佢，或者你唔係完全拒絕佢。咁佢亦都唔會咁容易誤解你。我諗咧今日咧呢兩個個案咧，其實咧都係大家聽過唔少嘅個案嚟㗎啦。咁但係我自己咧喺度學到咧，就係我哋要去學習點樣去將自己嘅感受或者我哋一啲嘅期望去講出嚟俾對方知道啦。因為唔講咁對方就唔明㗎嘛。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我哋都要去學習點樣去聆聽，去明白對方諗緊啲乜嘢嘅。咁至於咧第二個案嘅時候咧，我哋都係要學習點樣去畫一個界線。有陣時去拒絕人咧，唔代表係一個傷害嘅，因為可能喺嗰個時間、喺嗰個地點、嗰個環境入邊咧，一個拒絕可能其實係保護緊一段嘅關係、一段嘅 relationship。咁另外咧，我諗我哋都要明白去學習自己嘅界限去到邊度咧，有啲咩嘢我哋可以做，啲咩嘢我哋係自己係做唔到嘅。如果有需要嘅時候咧，我哋都可以揾一啲嘅調停嘅人或者一啲嘅專業嘅人士去幫助我哋嘅。好，多謝你。咁今日咧，我都有兩段嘅經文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嘅。第一段嘅經文咧，就喺雅各書1章5節，呢度係講到：你們中間若有缺少智慧的，應當求那厚賜於眾人，也不斥責人的神，主就必賜給他。其實喺處理我哋嘅個案當中咧，我哋真係好需要智慧嘅，因為好多時候嘅嘢咧都唔係咁直接，唔係咁 straightforward。我哋要諗下人哋嘅諗法啦，去聽下人哋嘅所講嘅嘢啦，甚至我哋咧要去照顧人哋嘅感受嘅。咁所以我哋都好需要智慧。我哋知道咧，我哋嘅神咧係俾智慧我哋嘅。我哋去求問佢嘅時候咧，佢都會幫我哋嘅。咁另外咧，呢一句咧就係喺箴言15章第1節，回答柔和，使怒消退；言語暴戾，觸動怒氣。呢度講緊咧，當我哋去同人溝通嘅時候咧，我哋就即係保持心境平靜，最好咧就係用一個柔和溫柔嘅語氣嘅態度去同人哋傾，咁樣嗰個結果咧就會更加好啦。如果我哋以暴去逆暴，我哋去同人哋鬧交嘅時候咧，其實嗰個結果咧就一定都係唔係幾好嘅結果。咁希望咧呢兩段嘅經文咧都可以俾到大家有一啲嘅安慰啦，有一啲嘅盼望嘅。咁我哋好多謝 Bianca 俾我哋呢兩段嘅聖經，對我哋好多嘅鼓勵。我好開心能夠同你讀節目，亦都多謝你帶俾我哋神嘅話語。我都好多謝你 Dr. Yip 喺你嗰度咧，我都學到好多嘢嘅。喺呢度咧，我都想同大家，亦都鼓勵大家咧去瀏覽我哋嘅網頁啦，或者我哋嘅媒體
將你嘅問題寫俾我哋，你可以用呢個文字嘅方式錄音或者錄影咧去電郵俾我哋，等我哋咧可以解答你嘅問題嘅。好啦，節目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次見，拜拜。拜拜。